靚正，隨康每人幾十蚊咋，就可以直達酒店啦。呢間酒店好近西湖噶，喺側路行入去唔使7分鐘就到豐湖書院噶啦。哇，個大堂都幾大喎。酒店望落呢又唔係好新喎，不過暫時so far係 OK 嘅，上房睇下先。咦，個房出奇地唔錯喎，應該係翻新過，睇落都幾乾淨啊。今次我訂嘅係3人房，左邊呢張呢就係單人床，而隔離嗰張呢就係雙人床。我同媽咪呢就係瞓呢張噶啦。床隔離仲擺到張梳化，可想而知間房係幾咁大啊！電視後面就係廁所啦。哇，個廁所都好緊要大啊！你睇下疏細嘅地方，幾多位去擺嘢？太好啦，乾濕分離，方便好多。拉屎一眼俾你望埋個馬桶，我哋就要出去啦。因為呢幾日天氣好唔穩定啊，唔落雨就即刻要出去噶啦。雖然我住喺西湖附近，但係過嚟水東街都好近噶。我覺得咧呢度幾好 feel 喎，同埋感覺呢度都幾多民謠酒吧啦，即係喺呢條街上面咧行幾步又見到一間，行幾步又見到一間嘅。感覺水東街呢啲消費群呢都係以年輕人為主啊，所以好多餐廳啲消費都唔貴啊。一嚟到就係咁掛住影相，都爭啲唔記得我哋係嚟搵餐廳食晚飯噶。最後就揀咗呢間啊。由於天先開始啱啱黑，我哋好早嚟啊，所以入邊似乎冇乜人喎。嚟到惠州嘅第一餐呢，我哋決定食西餐，因為清清地唔使咁濃味。好，呢一餐呢幾好喎，個肉醬意粉整得幾靚喎，同埋個薯條呢一睇就知啱啱炸起啦，唔知好唔好食啊？頭先呢我話清清地呢，跟住媽咪話吓，咁都清清地，有芝士有薯條，我話唔係濃味嘢啊嘛，頭先出邊有火鍋又剩係咪先？唔係嗰啲步步雞啊，辣到飛起嗰啲，一係就超濃味嘅。哇，咁樣算係清清地噶啦喺度，係咪？呢度啲反式脂肪幾好食啊！嗰邊就都唔錯，睇下第幾日試下。個意粉幾好食喎，即係佢真係有肉醬味，唔係就咁劈一劈冇乜味嘅肉醬落去咯，係真係有好鮮嘅肉醬味咯。同埋雖然我唔係好見到佢有芝士淋喺面啦，但係食到係有芝士嘅味滲出嚟，哇唔錯喎，即係喜出望外，冇諗到幾好食喎。仲有我哋點咗杯百香果啤酒，幾好味。我哋點嘅呢個餐好抵食啊，有披薩有意粉，有肉有小食，從來都冇諗過披薩可以整得咁好食噶。哇！你睇下幾勤力，佢哋係咁影係咁影，擒雞翼手，哇！好熱，好熱啊！即使唔係預製菜啦，啱啱炸起啦，熱到辣晒手。啱晒，好熱啊！哇！真係好好味啊，唔係幾好味啊！我差啲講咗幾好味，係好好味。我唔識形容嗰個味道，因為佢係有魚露啦，但佢又唔算好重魚露味，但係又食到甜甜地嘅味，好複雜，唔識形容，即係好似啲紅酒咁咧，好複雜啊個 taste。係熱過雞翼，真係新鮮熱辣。好味。唔講笑喎。試埋個披薩先。哇！你睇我整到幾厲氣。係咯，好香黑松露味啊，同埋我好中意食呢啲火箭菜啊，即係唔容易揾到咯。即係平時我想整沙律食咧，喺內地啊講緊，都好難揾到呢啲火箭菜。即係你當然你去貴嘅 shop 係有啦，但係佢唔 common 咯。
哇得喎，呢個佢啲麵包都好鬆軟喎，唔差。唔係唔差，直情幾好我覺得。應該喺冇嚟錯啊呢間。呢間披薩真係好正啊！最後我哋仲返嚟食多一次添啊！水東街呢度呢，好多嘢食啊！你睇下這啲小食都成行成市啊！喺水東街咧行到出嚟咧，你就會見到合江樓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合江樓就喺呢度啦。合江樓咧唔係淨係影相靚嘅，佢咧係有段歷史嘅。咩歷史咧？原來當年咧蘇東坡啱啱被人貶到嚟惠州嘅時候咧，就係住喺呢度噶啦。如果水東街係街頭呢，我哋沿住相反方向直行，去到街尾，到呢度再直行，去到尾呢，就係喜碧海鮮街啦。不過初嚟報道，今日都係休息下先。今日我哋嚟到惠州嘅西湖啊！咦，杭州一個西湖，點解呢度有一個西湖嘅？其實呢度本身嘅名呢係叫豐湖噶。點解後尾改咗西湖呢？就係話說蘇東坡當初嚟到惠州嘅時候，發覺呢度風景非常之靚啊，所以就喺佢詩入邊寫咗西湖呢個名啦。從此呢度呢個個都叫西湖，就冇人再叫豐湖啦。惠州西湖呢都係一個5A 級嘅國家名勝風景區嚟㗎。好啦，各位巴打絲打，一齊跟我入去西湖啦！行入嚟冇幾耐，你就會經過呢條蘇堤。蘇堤真係蘇東坡修建噶。然後經過右邊呢條橋，叫西新橋。哇！呢度望過去啲景好靚噶。過完西新橋之後，再向前行一段路，你就會見到九曲橋噶啦。哇！西湖呢度真係好靚啊！過咗九曲橋之後，你就會見到點翠洲。哇！佢每個 point 都有個廁所喎，幾好喎！哇！呢個惠州西湖咧，如果咧你圍住個湖咧行咧，真係行足一日啊！可以，真係好鬼大啊！同埋風景咧真係好靚。第二日，我哋喺酒店行出去就係豐湖書院啦。而豐湖書院嘅對面呢，都有座小橋，影相都幾靚噶。我哋咧發現咧，原來咧西湖咧有得玩呢個電動車，可以租電動車自駕，所以咧好方便啊！老人家咧都唔怕行得辛苦咯。我可以揸車車佢哋去景點啊，好正啊！揸車嚟到嘅第一個景點係四洲塔，裏邊冇四洲紫菜噶。不過我勸你哋喺下面影下相就好啦，上到嚟乜都冇，真係得個塔噶咋。呢度啲樹木生到密密麻麻，想望落去睇下個湖景都睇唔到啊！再行前少少呢，就係孤山，呢度呢，就值得上嚟啦，因為呢度除咗有東坡紀念館之外，仲有個陸虞亭啊。喺陸虞亭嘅後面就係蘇東坡太太黃朝雲嘅墓穴。好啦，西湖呢終於行到七七八八啦，我哋而家要返酒店啊，因為酒店呢每間房都會俾30分鐘嘅免費船遊西湖啊。入住酒店嘅時候先預訂好你想幾時玩呢個船。不過冇人服侍你噶，要自己踩噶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嚟踩船啦，踩呢個鴨仔船啊！酒店呢有半個鐘 free 俾我哋踩呢個鴨仔船。
It's not the glow of a full moon shining in the night. There's nothing grand about a canyon that holds a candle to your sight. The most beauty that I've seen. 條黃花魚咧，終於寫我手上啦，唔係手上，係食咗喺我肚入邊。但口想話咧係有價值嘅，佢死得有價值啊，變做我身體嘅營養。好，我會為你戰鬥落去。